呢個豉油雞有趣喎，點樣30幾係嘛？呢個豉油雞，廣州就咁抵食嘅。不過唔好住，過幾日先嚟睇咯，10零蚊都有啊。又或者嗱呢啲咁樣樣，去到深圳啊，我哋嗰次住嗰個啊，試過一次貴啊，都差唔多呢個價。嗱呢度咪花園酒店咯。啊，佢裝修到全貴，咁你啊真係，住嚟都冇用，咁不如住翻全貴。咁仲大家好啊，又翻到嚟廣州啦。啊唔係喎，今日已經翻到嚟廣州第2日㗎啦。咁咧就梗係翻嚟食啲好嘢啦。去前邊榮生睇下有冇位先，如果冇位就又有去飲茶咯。老婆咧地鐵站，面前呢度西門口地鐵站，咁啊前邊咧中山六路，哇今日超級熱啊！食啲好嘢先啦，咁熱。榮生咧食啫啫煲嘅，喺呢度行過去。不過咧通常都冇位多㗎，冇位係啊，下次請早啦嚇，都係去飲茶啦。今日咧因為打颱風啊，咁啊已經唔係正面吹襲啦，超級熱，好似咧你企喺嗰個冷氣機嗰個外邊嗰部機嗰度咁樣吹出嚟嗰啲氣咯，好恐怖嘅。通常咧打風之前都係咁嘅。今日就嚟呢度飲茶啦，樂淘軒。咁呢個唔知算唔算係佢嘅總店啊嚇？以平價著稱嘅咯。有得食飯，有得飲茶，主要係飲茶為主嘅，應該有位吧。下午茶由2點到9點，4點8折，35蚊燒鵝，45蚊豉油雞。其實坐低咗啦，咁啊呢度又可以點餸，又可以食飯嘅。咁其實都係有特價嘅啫，叫1個點心2個菜咁係嘛？咁我要咩？而家呢個時段係4點8折咯。咁啊嗱，拒絕預製菜，堅持純手工製作。呢啲咧就係點心，不過咧呢個時段已經冇嘅啦。朝頭早有特價㗎嚇。咁然之後就正常都係呢啲我哋經常會見到嘅點心啦。牛仔骨今日叫啲特別啲嘅，叉燒包、生肉包、陳村粉、欖菜蒸陳村粉，呢啲都唔會太貴嘅。黑糖奶糕、牛腩蒸豬腸粉，而且呢邊咧 XO 醬蘿蔔糕、豆沙芝麻球，甜甜地幾好喎。不過佢哋咧好多都係冇圖片，你要靠估啊，會唔會係呢個咧？呢個應該唔係啊嚇。咁啊，下邊仲有炒麵啊、霎菜啊、鹹湯圓啊、餃子咁咯，或者生煎包、果蒸粽都有嘅。蛋撻啦，係要蛋撻啦。要蛋撻。好唔好啊？沙灣水牛奶蛋撻、農家酥皮蛋撻都有，叫馬蹄糕都好啊。蔗糖馬蹄糕。之外仲有粥咁啊！而家呢個時段唔會叫粥㗎啦嚇。乜嘢啊？即係師傅落咗班啦。啊！師傅落咗班，唔係叮嘅。係啊，就唔係叮㗎啦。佢寫住供應時間㗎嘛。呢邊咧就係點餸咯。咁啊呢個時段係點餸居多㗎嚇。我哋會叫一個筒骨蓮藕煲，38蚊㗎。係仲有豉油雞啦，45蚊半隻。唔好信飲茶，我見好多街坊都係點餸啊。仲有5柳蛋，23蚊8隻。如果先頭唔點嗰個馬蹄糕，可以揀呢個。不過3個餸啱㗎啦，叫呢個。除此之外，呢度仲有啫啫煲嘅，果汁豬扒都有，脆皮氣泡豬手啊，咁有趣嘅，呢個未聽過。咁佢啲菜式咧，大多數都係40零蚊左右啦嚇。炒菜心啊，各種都有㗎啦。炒飯啊，話簡簡單單有個朋友遠方嚟到，咁你想同佢食個飯，又或者你住喺呢度附近，咁想食個晚飯喎，咁樣又唔想行咁遠，其實呢度係一個唔錯選擇嘅。疫情之後咧就裝修過一次，疫情之後我哋嚟過嘅，當時係老實講啊，都幾破大嘅，破舊㗎佢裝修。咁後來分店越開越多啦，咁生意做得起，梗係重新裝修過啦，就咁啦嚇。有個甜嘅，跟住2個鹹餸，咁
咁啊啱好咯，又有湯。即係再揀一個，你啱蘿蔔糕馬蹄糕咪得啦，你揀咗。即係你想揀個馬蹄糕。係馬蹄糕，一個甜嘅，嗰兩個鹹嘅，咁啊可能你要一碗飯，咁啊啱好啦。就係小暑上邊寫住啦，呢度36攝氏度喎。幾多度啊？真係誇張，仲要已經唔係最高喎，36，就早幾個鐘頭之前37添。我哋呢度唔高啊，方氣温仲高啊！你睇下咩武漢啊嗰啲，咁交關，等等先。北京而家33攝氏度，咁但係佢咧就唔似廣州濕熱，佢係38度，38嘅相對濕度。個熱咧就係濕熱嗱，或者個南方啊大灣區呢邊係濕熱，就唔同話北方嘅乾，因為佢冇水啊嘛，附近佢幾熱佢都蒸唔起嗰啲熱嘅。我呢個城市都熱嘅，武漢啊，47嘅相對濕度，氣温高過廣州啦，佢37，廣州依家係36啫。咁我武漢佢係冇風嘅喎，係一個俾啲山圍住，下邊係好多湖嘅一個城市。一到去到熱天咧，嗰啲湖咧就嗰啲熱氣升上嚟，哇，好刺激嘅。廣州咧就如果唔打颱風，其實有少少風咧都還好。早幾日咧我去潮州就唔同啦，因為佢個城市唔係好多高樓大廈，企喺嗰個艇嗰度，其實都冇遮冇掩㗎啦，頭上得個涼亭，但係其實就唔會話覺得好熱咯，因為有風啊嘛。新聞有講啊嚇，呢個高溫天咧，去到嚟緊嘅星期四就會降溫咯嚇。嗱今日啊，最高38攝氏度啊，25年有史以來最熱的一天。咁咧最緊要咩？有冷氣同埋西瓜咯。通常夏天都係咁嘅喎，你睇下全部都係紅色嘅。氣温最低咧就係呢度啦，從化温泉國家氣象觀測站，因為嗰度咧係最北邊，同埋一個山頂嘅。嗰度從來都係廣州最凍嘅地方，濃嗰啲味。係啊，呢個係蓮藕煲，下邊有啲章魚30幾蚊啫，38蚊嘅喎。食下啲蓮藕，夏天食蓮藕好喎，涼血啊！哇，蓮藕緊要個湯，哎呀，5蚊一大煲。咁都係廣州抵食。梗係啦。我哋去邊度都係。睇啲蓮藕得唔得先？抵食都係翻嚟自己嘅食。首先咧，佢唔算硬，但係咧就唔係話煮到好腍嗰種嘅。啲蓮藕煲佢係會煮到好腍嘅，咁啊花多啲功夫咯，或者用啲煤爐咁樣一路煮住。呢個咧就唔算太腍啊，但係咧有啲咬口，同埋咬出嚟咧係有絲嘅，即係藕斷絲連嗰啲絲啊，佢都有。粉嘅就係湖北藕，呢個咧就唔係嘅。南沙廣州嘅。好有可能係南沙蓮藕嚟嘅。就好似番薯咁樣。係。呢個就似食緊腍少少嘅蘋果咯。湖北嗰啲啊，只係好似緊番薯咁嘅。又粉嗰頭又好似係睇情況啦，係。我覺得都好粉。呢個都算幾好。夏天咧就要食翻啲根莖啊、瓜果，因為呢啲咧冬天長成嘅，喺度塘底嘅，應該係好涼嘅呢啲。而家食就啱㗎。哦，豉油雞，要飯啊係嘛？搭飯。要唔要？唔要係嘛？如果要話要一碗。我呢嚿粉好多喎。7蚊。呢個豉油雞有趣喎，點樣？30幾係嘛？呢個豉油雞。廣州就唔抵食嘅。仲有個甜品添，就係呢個馬蹄糕啊！馬蹄糕又係清熱嘅喎，因為馬蹄又係生喺個池塘底噶嘛，好飲啊！一拎上嚟咧，佢個煲湯嗰啲味咧，好多章魚嗰啲味啊，好甜啊！係嘛？唔算太鹹喎，有時候啲章魚處理得唔好咧，係可以好鹹嘅。
飯二到咁啊，食雞咧呢嚿開始咧，呢個部位靚啊！夠肥啊！呢啲白切雞從呢嚿開始食起啊！呢個雞係全熟嘅嚇。等陣食飽飯咧，我哋就帶大家喺中山六路啊，一路行過北京路行下。咁啊，附近都好多美食嘅，包括我哋可能會經過朝天路啦，又或者最出名就惠愛雞啦，食雞。呢度坐得又舒服。都幾好喎個雞。佢個豉油咧唔難食，但係奇怪啲嘢就落啲葱嘅，但係冇問題嘅。至於啲雞咧，就真係冇辦法，一定係要翻嚟廣州先食得。早幾日，如果大家有睇影片嘅話，嗰集影片未出，嗰啲雞肉咧係有雞味嘅，雞有雞味。咁佢個皮係都幾滑㗎嚇，就係奇怪少少，上邊有啲葱。好少豉油雞會咁做，不過都無傷大雅啦。香啲咯，係啊，啲油會香啲。接落嚟試下呢嚿先頭咧，我第一嚿夾嗰嚿咧太肥啦，都冇食嘅。咁但係除咗先頭嗰嚿咧，其實都睇見唔算太肥咯，牛皮幾薄。如果以呢個雞種45蚊半隻都算係性價比比較高。最初送上嚟嘅時候，我見到鋪住啲葱，我都打個突下，點解咁嘅？冇問題嘅嚇，食落起身。嗱，裏邊嗰啲雞油都係黃嘅，靚啦。啱啱過去個冬天，有一次喺我公司落樓，咁啊撞到一位觀眾，好似喺澳洲定係紐西蘭翻嚟，我唔記得咗啦。佢話：就住喺呢度隔離珠海特區大酒店。係啦。咁啊，因為就係珠海特區大酒店就係呢一棟樓。咁咧都酒店幾平嘅。有好多觀眾問我哋，究竟係用邊個 app 嚟訂酒店啊、團購啊？其實都係美團呢個 app 嘅啫嚇。咁啊，你揀酒店民宿，咁啊唔好揀翻潮州啊，因為我早幾日仲喺潮州。咁一撳佢就會翻到嚟呢度噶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啲咧你會見到，點解會彩虹橋漢庭都仲喺呢度嘅？佢咧因為呢啲俾咗錢啊，咁佢咧就想排位排高啲，冇問題嘅。但係你冇理由揀到2公里以外嘅酒店㗎。呢個睇唔睇到少於100米？就係咧，而家我哋呢個酒店，我哋呢棟樓嘅酒店啊，322蚊，今晚立即住，就係呢個價錢。咁你揀啦，嗰度揀你中意揀邊間就揀邊間。價錢其實咧，呢啲咧都係要經過美團呢個 app 咧，所有服務都係跟得足㗎啦。有啲可能會有早餐，有啲可能冇早餐，有啲又可能有窗，咁啊你自己慢慢選擇咯。嗱，你譬如話住好少少咁，又係呢啲投影房啊嚇，即係頭頂咧係會有個投影機嘅咁咯。咁啊400幾蚊，呢個都唔錯㗎啦已經。咁同埋仲有啊，喺呢度咧有啲細字你要睇到啊，亮點。咁佢哋呢度咧有個政策嘅，酒店接待大陸、港澳台及外國客人，咁即係所有人都可以啦，外星人唔可以咯，係啊。咁同埋仲有呢個入住時間2點以後，其實大家睇過我哋影片都知道，好多時候其實2點以前都可以入住得到嘅。最早11點試過一次，好離譜嘅。咁啊去到唔係咁樣嘅，我當時去到係唔係諗住攞房？我話擺一部車，我出去食嘢。我訂咗房，跟住佢話可以啊，入住得啦，咁啊上去入住咯，咁解啫嘛，係嘛？通常大嘅酒店就可以嘅，但係當然啦，唔係包保一定得㗎嚇，大家記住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呢度啊，你係可以睇晒所有嘅資料，甚至乎幾時裝修，裝修越舊你就越要
打醒精神會唔會太舊咯？咁同埋掃上嚟咧睇評價，咁啊肯定係會有差評嘅啦，幾好都會有差評嘅。其實呢個4.9分已經算幾好嘅啦，咁你可以掃上嚟呢度睇咯。低分評價呢個都冇嘅。佢總分5分就4.9啦，係啊，總分5分，佢攞到4.9咯，咁都好好噶啦。查看全部，咁咧你係可以睇到低分評價嘅，係嘛？咁你睇下低分評價幾耐之前，22年，咁你就算啦，係嘛？我哋可以理解到，即使當時真係有咁嘅情況出現到，22年到依家應該都解決咗㗎啦。譬如佢呢度佢話冇冷氣咁樣啊，鬼咩？如果22年冇冷氣到依家都未整好，執鬼咗佢啦，係嘛？冇冷氣喺廣州開酒店冇冷氣係死罪嚟嘅，係咪先？冇冷氣點做都唔知嚇。咁樣我哋通常咧訂酒店咧就係咁樣做嘅。當然啦，我哋仲會考慮埋一個就係停車場咯。如果出去外邊嘅話，咁距離近唔近啊？譬如呢一度咁就離地鐵站好近嘅，行5分鐘啦，1號線，幾方便啊！食嘢咧，接落嚟試下呢嚿我最愛嘅，哇！雞胸肉，要點多啲咋？中唔中意食豉油雞？豉油雞係比較適合唔係成日食雞嘅朋友。但又想試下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大多數都係全熟嘅豉油雞，又或者冇咁生啊？咩話？我哋嘅雞同外省嘅雞有冇分別？即係譬如你話同湖南嘅雞，湖南有人食雞嘅咩？即係做法啊！我哋嘅雞咧係恰到好處做。佢哋要熟晒噶嘛？熟曬，其實好老噶嘛。雞汁係啦，出晒。佢係要煮咗啲雞味出嚟。即係唔好講人哋唔識，佢哋有佢哋嘅做法，佢哋要煮咗雞味落去湯裏邊，係飲啖湯。嗰啲肉汁冇晒㗎嘛。係啦，佢哋雞又唔食佢好柴嘅。同埋咧，佢哋中意逼到咧手指頭。因為咁樣先可以更好咁煮咗啲雞嗰啲精華出嚟。今次去潮州，我爭啲想食，不過一個人食唔到嘅。佢哋做嗰個起咗骨無骨雞，擺個煲度，用嗰啲橄欖嚟煮。或者無花果，好食啊！下次有機會試。然後就以呢個馬蹄糕結束啦。馬蹄糕咧，佢係用現切嘅馬蹄嘅，睇唔睇到？佢裏邊咬落咧係會爽口嘅。馬蹄糕咧要食爽口，嗰啲黏住個口嘅，你俾翻廚房叫師傅攞件出嚟嘅。咁第二咧，煎過，佢簡單有啲煎過嘅，係咪有少少窿邊？唔知7蚊啊？係啊。食完又當甜品咁樣。係啊，好清熱㗎。清香。好清香亦都好清熱，因為馬蹄係好清熱嘅。即係佢唔係細肥肥嗰隻。大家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咧，即係譬如話你去到潮汕咁，梗係飲啲油甘汁啦。如果係講到西關遊玩咧，馬蹄爽咁佢個老粉可以嘅，但係都係正經嘅粉嚟嘅，就唔係嗰啲古靈精怪，係真係有馬蹄嘅。飲完咧好清熱嘅，尤其你食嗰啲咩啫啫煲啊、炸雲吞啊咁嗰啲咧。糖啊就係西嗰度有㗎半糖。係啊，就係半糖嗰度有嘅。第度都冇㗎。冇啦，你去到咩潮州啊乜鬼都冇㗎。最尾埋單115蚊。咁食唔晒，梗係食唔晒。豉油雞45，蓮藕煲38，抵喎。真係可以。馬蹄糕7蚊2啊！靚女。就係啊，酒店嘅大堂咪就係咁樣樣嘅咯。呢度咧其實係珠海市人民政府起嘅樓嚟，應該係啊。啲酒店咧樓下都係有介紹。呢張相影低佢玩幾日啦？你玩得晒呢度要？我都未玩得晒嘅，我都玩咗20年都未玩到呢啲。係幾好，南信甜品幾好。通常你去酒店咧，你就會睇下。係一定係要睇下呢個嘅。係啊。冇錯。仲有個地鐵圖咯，都好喎。係咪最新？舊㗎。舊咗一版。呢度仲有一條線都未人有。係舊咗一版，冇問題。行翻出嚟呢度咧，外邊咧就係海珠北呢度應該算係
好安靜同埋好熱咯。原來呢度嚟喎。係啊，哦，原來就係特區大酒店。特區大酒店咧，一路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咧，其實就可以去得到一德路噶啦。咁啊，今日唔去一德路啦。嗱，我哋就係講呢個酒店啦，成績酒店。仲如果翻到嚟呢度住酒店，咁啊仲有一個地方咧，必去就淘街，好近嘅啫，呢就係斜對面嘅。飲完茶出嚟咧，一直往前行。咁如果先行咧往右轉咧，西門口地鐵站，我哋過對面馬路，咁啊一路行咧就可以去到淘街。一過咗淘街咧，就去到北京路。有人話廣州嗰啲電雞好亂，其實我今次去過呢幾個城市，包括我自己都開過電雞，我覺得廣州啲電雞其實都唔算太亂。咁其實全部都係咁嘅，因為咧雖然佢哋係四圍村，但係咧其實廣州嘅電雞係開得唔係好快嘅，因為啲路咧係唔容許佢開得快。你睇嗰條路窄成咁樣樣，咁你話有冇啲人唔守規矩？肯定有啊，而家仲要好多添。騎樓街有清。呢度就係騎樓街啦，係啦，仲係咁樣。係啦，冇拆唔夠膽拆。唔拆得。街底啊賣咩咧？嗱，賣呢啲啦。賣一啲書包啊、衫啊咁咯，好平啊，都係人哋以前啲住屋嚟嘅啫。一係就做餐廳，招牌推薦新開㗎呢個茶餐廳，28蚊啫喎，早啲先留嚟呢度食啦嚇。往前行就去得到淘街，同埋仲有對面開咗一間新嘅道軒啊，嗰個 KFC 樓上。執咗笠，唔係執笠啊！房管局要收翻啊！哦，我就係點會執咧？嗱，呢屋咧佢唔係私人㗎，係啊，係房管局㗎，即係廣州市政府㗎。房管局係會收翻啊！哦，開始收翻。咁怪唔得咁多鋪頭冇，咁佢打算點咧？拆咗佢啊？未必拆得到㗎噃。呢度可能政府收翻喎。政府收翻攞嚟做咖啡店啊？唔會吧？改下啦，梗係。即係改變下啲經營策略咁咯喎。係啊。可能係啦。嗱，收翻一啲物品應該可能好。呢就係騎樓街啦，咁有騎樓街咧，騎樓應該就唔拆得嘅，邊個夠膽拆啊？佢應該係翻新改造嘅啫，我估。咁同埋仲有先頭曾經講過美食推薦啊，呢度有2間。第一個咧，其實呢度我都會成日嚟嘅嚇，我好中意食呢度嘅麵㗎，佢麵唔係好硬㗎，煲仔飯未食過啦，冷氣都夠嘅。咁啊魚蛋麵我最中意啊，呢度好啊，阿姨即刻煮咯。或者你買啲現成嘅麵翻去，要唔要買啲餃子雲吞啦？呢度都有。仲有出口老花眼鏡啦，我哋都老花啦，其實。咁啊呢度都揀得到嘅，仲有配光添，同埋平咯。嗱呢啲咁樣，唔使買好貴啊嘛，20蚊啫嘛。哦，應該係搞翻啲旅遊業嘅。你睇下，嗰邊又唔係執翻收翻晒啲鋪，半塘嗰邊。哦，咁啊係，做下啲餐廳啊、小食啊，啲遊客嚟廣州做咩啫？睇騎樓就梗係好啦，但係咧點都比唔上食好嘅，梗係要嚟食噶嘛。咁都係騎樓街嚟嘅，就多啲餐廳啊，米線做咗好多年㗎啦，同埋隔離有個幼兒園咯。朝頭早咧經過咧，好多人啊，啲帶啲小朋友翻學咁啊，真係難得。呢間又做咗好多年，據說佢哋啲粽好食，但係就麵我食過啦，舊式啲嘅做法啦，只能講係。裏邊你睇下幾懷舊，100年老字號啊！雲吞麵滑粉最貴16蚊。就嚟到呢度咧，你都可以算係已經係好接近淘街㗎啦。我哋去淘街買咩啫？買啲雜貨啦，買啲百貨商店冇嗰啲啦，零零碎碎嘅。可能有啲會係貨尾，但係咧平咯。嗰啲茶罐啊，好多都有。有時候嗱，你諗下，如果你去旅行，咁啊要去飲，要帶啲茶葉，咁你點辦咧？你攞個膠袋紮扁咗唔得噶嘛，就攞個呢啲罐，咁啊啱啱好噶啦，任君選擇。係想買一個，不過唔好住，過幾日先嚟睇咯，10零蚊都有啊。又或者嗱呢啲咁樣，同埋仲有好多呢啲 T 恤賣咯。
夫25蚊嘅。重點係嚟啦，就係廣州咧，如果食全熟雞嘅咧，呢個極力推薦，經常講噶啦，惠愛。咁原來咧佢係有2間分店嘅，呢度應該係總店嚟嘅，就惠愛雞同埋乳鴿，同埋佢都仲有快餐喎賣晒啦已經，即係嗰啲炒幾個餸出嚟咁樣，2餸飯嗰啲咯，賣晒啦，真好賣啊嚇！2小炒1菜，又或者係雞髀都係23嘅，賣仲有斬料咯。另外啊，超人啊、主任都係6800蚊嘅，點心學徒4000蚊，仲有得惠愛外賣，有啲咩嘢咧？金牌惠愛雞呢個要食啊，白雲豬手呢個要食啊，18蚊半隻啊！哦，金牌雞就78蚊半隻，惠愛雞好食嘅。食100仲要送60啊！再送60，街坊店哇食100送60，不得之了啊！呢啲係夏日炎炎大放價，其實佢呢個優惠券長期都送嘅。雜貨鋪嘅毛巾5蚊一條，哇！進出口小商品城，呢一個啊，大家知唔知係咩？就係老花眼鏡150度、200度，有洗碗布1蚊一條，啲貨尾嚟嘅，好多啲貨尾賣嘅，只要你慢慢睇係揀到好嘢。裏邊仲有旅行喼添。又或者保溫杯啊、3蚊水都有。買㗎啦，啲咪水嚟嗰啲台過嚟啦。4條毛巾，大家估下幾錢？10蚊啊，係10蚊啊！4條毛巾，1條都唔止啊！咁同埋仲要講我啱先啊，問到老細啦，喂，呢度啲鋪全部政府收翻唔租，佢唔係收工啫嘛，梗係關唔明嘅。佢講佢嗰間收工。係咩？係啱先貼紙。貼紙嗰啲應該唔係收工嘅，係真係市政府收翻嘅。係張紙寫住啦嚇。仲有武林廚神啦，飲茶嘅，新開啊，半年到啦，開咗，農曆新年前後開嘅。附近買嘢平嘅，就係你話買好靚嘅咁，你唔會喺度揾到啦。唔係4條毛巾只要10蚊，咁啊平啦。具體位置先，鏡頭正前方行過去可以行得到過去六榕寺，咁然之後將軍東都喺嗰度行過去嘅，咁咧都係會去得到桃街，同埋而家人哋已經收工㗎啦，好多鋪頭。咁然之後鏡頭正前方你往右轉就係朝天路，咁啊艷芳影相館都仲喺度嘅，不過應該都收咗工㗎啦。咁我哋繼續往前行咧。就係北京路呢度圍住乜嘢？呢度圍住有排都起唔到，因為佢特登係唔起嘅，寧願攞嚟做停車場。好多書包賣58蚊，中國啲製造業就係咁嘅，啲冇牌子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質量唔差嘅，因為佢哋都係幫人哋代工嘅啫嘛。咁啊呢度咧，中山六路繼續往前行咧，中山五路其實中山五路咧就係北京路嚟嘅啦。咁嚟到中山六路近北京路嘅一段咧，就會多啲小食店啦。你翻到嚟遊玩，經過呢啲老婆餅店，咁你睇下佢有邊人買，有冇係現場煮，後面有冇焗爐？有，咁你就唔怕買㗎啦。呢啲小食我哋都成日買嘅。新鮮出爐啊！然後熱賣滿1斤15啊，叉燒酥紫菜1斤20啊，20啊。麵包袋特價啦，大袋啊！仲有食埋1斤15啊。不過喺桃街以外咧，最多就係茶葉鋪啊，賣衫同埋茶葉都多嘅。新會陳皮
年120蚊。帶翻去屋企嘅時候入唔到境，呢啲應該入得到境啦。大葵扇、紙扇都有啦，茶壺啦，自己仲可以砌翻一款出嚟。飲茶咧咪有個茶壺，然之後你咪揀翻啱嗰個 size 吸落去咪去沖茶飲。跟住再揀翻啲茶葉咁就得啦。仲有好多茶杯，茶杯幾靚，2蚊啫。有個茶壺10蚊咋。7蚊啊！下邊都係老喺呢度行入去咧，其實就係桃街嚟，不過已經收晒工啦嚇。再早啲嚟會熱鬧啲嘅，9點10點嗰啲咧係會幾多人啊，行唔到入去嘅。咁啊，大家就喺度慢慢揀啦嚇。屋企爭啲咩嘅喺度買得到嘅。嗰啲咁舊嘅鋪頭啊，賣痰罐，睇都不可思錯，43蚊。又或者細個會見得到呢個大象沐浴露，應該係咁個鋪頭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喺廣州有2間，一間喺呢度，一間喺東華西，好似係絕無僅有㗎啦。唔過上網買好多，有文化衫啦，25蚊嘅。你都可以睇下啲騎樓啊，中山路就有呢啲魅力㗎啦。呢段係中山6路，黃皮路老花鏡啊，10蚊5蚊都有嘅。都關門啦，係啊。呢度仲有個蓮香樓，呢個蓮香樓咧開咗好多年㗎啦。我讀初中嘅時候咧，有個同學仔唔知住呢間屋上去定係隔離嗰間屋嘅。咁咧當時已經見到蓮香樓，即係呢一間啊喺度開門㗎咯。夠鐘就收工啦。你又可以喺度買啲餅嘅。佢哋係唔係喺鋪頭做，但係都係喺廣州做運過嚟嘅。喺番禺應該係，應該係番禺，冇錯。個點喺番禺？工場啊，我就有個同學仔喺呢度樓上住嘅。不過就肯定搬走咗㗎啦，應該係呢度嘅，係啊。我成日有個親戚啊住呢啲啊，好舊啦。咦，仲要係木樓梯啊！呢啲都係石樓梯啊，好威水啊！幾驚啲白蟻啊！如果係想買啲茶壺茶葉，簡單，唔使話要5000蚊一斤嗰啲，其實嚟呢度全部都有揀嘅。老細會推薦俾你，壺啊嗰啲全部都有㗎啦，即係茶杯茶壺全部都齊晒，茶台又有。你行完之後咁啊，繼續往上行就北京路啦。咁啊嗱，見到對面係咪好多燈？嗰度咧就已經係地鐵站嚟嘅啦，好方便。就係簡單一個地鐵站，從西門口到公園前就係先頭呢一段啦。呢一段我覺得，如果你係有時間嘅話，行啦，唔好坐地鐵。呢度開咗間向群喎，睇唔睇到啊？香港開間向群喎。以前啊，阿公公啊仲住喺前邊中山4路嘅時候啊，專程過嚟呢度買餃子食㗎。華北飯店啊，就喺前邊，大概呢個位置啦嚇。我呢個唔係向群，係合群啊，扯。不過新裝修睇上去都幾好嘅。港式精品茶事，精緻住家菜，唔係會員價85隻，早茶7折喎，真勁！廚師梗係萬幾啦，先頭嗰間店招聘都萬幾喎。全菜都4000到4500。招點心師就可能就有點心師傅喺度。刺身都有喎，8000啊！服務員啊，甚至乎連攝影師都有啊，都要請啊！都要請攝影師。嗱，嗰度寫住網館薪金面議，係咪？呢個我哋上次食過啦，係嘛？九叔上次咪食過咯。喺呢度係可以連通得到去地鐵站㗎。咁當時咧，佢哋呢度設計咧都係諗住由地鐵站可以連到去附近各個地方嘅。百佳喺呢度開。以前呢度有間百佳，都幾正啊！好多年之前嘅事啊。因為咧入邊有啲熟食啊，喺度買啲熟食咁咯。係啊，咁嗰時買咗就坐喺樓梯底喎。上次我哋行呢度都撞到觀眾㗎，係啊。
即係其實上一輩，冇講上一輩，其實我哋呢年紀嘅觀眾咧，對呢度好熟知。有講緊呢度叫中旅商業城。台咯。哦，咪即係你呢啲咯。係啊，60後嗰啲，唔係80後嗰啲， 80後變成阿姨啦。變成阿姨。咪要着緊阿姨款咯。亦即係話。嗱，當時你都係後生嚟呢度買啫嘛，而家你都係會經過即係唔買咁解啫嘛。但係都係你嗰啲款嚟嘅，係咪？夾公仔機，同埋仲有一個呢個係最耐㗎，春之花仲喺度啊！花勁啊，由我可以自由支配金錢開始啊，就會嚟呢度買啲零食㗎啦，買到今日都仲喺度㗎。春之花，你哋有冇嚟買過？仲有啲二手相機賣嘅 CCD 嗰啲相機嘅，果相機鋪。一轉頭過嚟呢邊咧，就已經地鐵站嘅。呢度係1號線、2號線嘅匯聚嚟㗎嚇，交換站啊！咁喺呢度咧，仲可以去到動漫星城。咁我哋咧就係動漫星城行下，睇下個女會唔會撞到個女咯。同埋呢邊仲有剪頭髮喎，剪髮35蚊，其實都唔平喎。但快咯！我哋鋪頭啊，天天洗衣啊，都喺度有鋪。如果冇記錯，應該係呢一格嚟嘅，係嘛？因為咧喺呢度咧會有2間鋪嘅，我哋2條線啊嘛，好似係呢個有間鋪。而家變咗賣鹹雞。老婆就話：究竟呢個動漫星城會唔會旺得個天河嗰啲動漫文化？係啊，應該今日都得嘅，但係淨係集中於動漫文化咯。咁其他嗰啲咧就一定唔夠天河旺嘅，因為嗰度有3個商場咁多。呢度又會有餐廳，又會有雪糕店快餐店，好多都有，旺㗎。咁啊，梗係唔夠。今日咩全部放假㗎啦，啲靚仔放假啦已經，可能有啲仲要返學校聽下老師講多2句，派成績表咁咯。無論大細都已經放假㗎啦。啲小朋友啊、僆仔啊，放假做咩啫？咪食咯，嚟玩啦，同啲朋友去街咯，使晒啲零用錢佢咯，全部坐晒喺度。以前咧百佳仲喺度嗰陣咧，我哋咪咁嘅咯，買完嘢咪咁坐住喺度食咯，好多嘢食。大家樂、大快活仲喺度，我哋成日會撈亂大家樂同大快活，好正常嘅喎。咁喺呢度上去咧，其實就係公園嘅門口啊，公園前。係啊，天而家要行下室內啦，連續2集都係室內啊，外邊實在太熱啦。呢度仲食咩？炸醬麵啊，遊客生意啦，但係都睇上去幾企理嘅。佢唔係話嗰啲咧，張台又冇人執啊，啲人食晒喺度啊，一路煲住口煙仔啊，冇嘅喎，地下又夠乾淨，係咪？都食得過，味道好唔好一回事啊，最起碼乾淨企理先啦。隔離仲有Subway添，好多年㗎啦，開咗好多年㗎啦喎，呢個Subway。同埋仲有和府撈麵咯，咁呢個會再貴啲嘅，但係就再好啲咯，即係好過先頭嗰間話好企理嗰間，呢間坐得舒服啲嘅，佢裝修都知啦，有條龍喺度噴水喎，但係就唔係貨洗手嘅。北海道風味灌醬，唔平㗎，佢哋呢個。一個麵都29蚊啊！29蚊一個麵嘅，平㗎。係啊，即係譬如你食呢啲咧，同飲茶咧，差唔多價嘅啫。係啊，咁睇你點揀咯。如果你翻到嚟呢邊遊玩，咁你仲走喺嗰度飲茶唔想嘅喎，咁咪呢度咯，係啊，坐得舒服啊嘛。韓國炸雞啊，咁餐廳咧主要係集中晒喺呢一部分嘅，或者檸檬茶啦，前面又有炸雞啦、牛肉粉啦，間都仲喺度。老婆喺度講緊，以前我哋好中意食嘅，呢個係而家平咗好多啦，午餐29蚊8，哇咁啊做到要，跟住有爭鮮，周圍行下。同埋隔離仲有嗱呢個薯仔，我上次去到香港咧，咪話原來薯仔連皮都食得㗎。我其實就係從呢間開始知道，原來薯仔連皮都食得，都幾出名。佢哋最好咧就係嗰
嗰啲粉啊，嗰啲調味粉啊，撈落啲薯條度咁食咯。不過都10幾蚊、20幾蚊嘅。呢度就動漫咯，可能啊，因為正佳廣場啊，動漫節啊，吸晒啲人氣過去啊。嗱，上一集就知㗎啦，老細都出埋嚟跳舞，尤其呢個鐘數，老細可能喺度跳緊舞嘅。呢邊咧就冇人嘅，肯定佢正佳廣場啦嚇，我覺得係咁。賣衫㗎啦，賣眼鏡㗎啦。哇！呢度落咗好多。早度係啊，仲有賣波鞋啊。隔離咧就係地鐵站咯，就有啲妹妹啊坐住喺度交流呢個 cosplay 嘅心得，又或者係即刻可以啊買啲眼鏡啊咁樣戴下。前邊就係動漫星城賣衫嗰部分嘅，咁其實佢下邊仲有一層嘅。都多人買衫嘅喎。嗱，上一集帶大家去睇個天河嗰度啦，嗰啲人即係佢最晚會睇啊，睇即是話佢有意願買啊嘛，唔差。其實啲而家最差嗰啲大商圈咧，反而係中華廣場啊，因為嗰邊咧整緊地鐵啊，遲啲啦，過多年到啦，中華廣場就會好旺嘅又變翻。都係靚仔靚妹嘅，你有保安哥哥都係好後生嘅，呢啲啦。我哋嘅籠啦，係啊，認得出幾多個啊？我哋嘅觀眾，呢個係超人咯，我知道。個係哥斯拉。哥斯拉。係啊，即係恐龍拉斯嘅點解叫？都係咁噶啦，1972，同埋仲有高達，係喎，好靚喎整到。型啊嘛，高達2Z高達啊，超多選擇啊！中意嗰啲人啊，好中意，幾貴啊嘛，幾貴都買，收藏咁啊係，就係呢個鋪頭啦，正版嚟㗎，仲開咗新嘅電話店添，淨係賣電話嘅。咁其實咧就喺地鐵站隔離，好方便嘅。奶茶店幾好啊，咁樣佢唔係全部都係統一誒，淨係賣衫嘅，好悶嘅。因為你男朋友陪女朋友嚟，女朋友買男朋友跟住唔掂㗎嘛。梗係窄啊！而家闊落咗好多，又買下化妝品啊咁，而且睇上去都幾高檔次啊！妹咪最中意買呢啲啦，嗱，從小就要培養起啦，從 BB 開始，就見到閃靈靈就好開心。大個少少嗱就扭媽咪買呢個公仔，再大啲就自己嚟買，啱嘅女仔扮靚啲好。哦，佢呢度咁啊，多咗好多餐廳啊，咁樣先係做生意啊嘛。前邊牛扒先生啊，就係翻新過裝修過好靚。前邊就爭鮮咯，有試過一段時間死氣沉沉噶嘛。其實咧，年代好窄嗰啲鋪。係啊，好窄㗎。咁佢想租多啲咯，可能。同埋咧，有一段時間咧，呢啲鋪頭生意唔掂，唔關疫情事啊。而家旺翻好多，旺翻好多。係，不嬲都旺嘅。咪有一段時間差啲啊。而家差嘅係流行前線啦。係啊，整地鐵啊嘛，冇計。我哋嗰個年代嗰啲流行嘅嘢差晒啦。係。嗰啲地鐵鋪要升級改造，做人方揾鬼去咩？真係死得啦！前邊就爭鮮咯，呢邊係飲奶茶咯，飲奶茶咁啊坐住啦。到而家咧已經過咗8點啦，咁啊呢度係廣州火車站嘅地鐵站，正常啊，你落班時間從呢度開始排隊咯。你知唔知點解？點解咧？因為地鐵多咗好多，分散咗好多人。分散咗，即係佢可以唔使經過呢度。係啊，明白。即係唔使經過呢條線啊嘛。哦。因為以前啊，你冇咁多地鐵啊嘛，哇！而家我今日坐1號線都冇咁多人。哦，先頭我哋喺嗰個地鐵站都係見到唔多人。係啊，你地鐵多就坐得舒服。啱啱過8點。就係番禺嗰條線最多嘅啫，而家得一條，即係琴日我哋去係啊體育西嗰度咯。最好就係11號線。嗯。又長又舒服。嗯。有位坐。係啊，5號線、6號線咧係嗰個 L6啊，叫嗰個列車，我唔係好懂啊。
即係佢哋有唔同嘅類型啊。最靚就係11號線，有好大好長。呢度就5號線。最差就3號線。最差3號線。短啊，得個幾節車廂。可能係最多外國人呢個站。先就見到有南亞嘅啦，又有拉美嘅啦。花園酒店旁邊嗰棟公寓全部都係。全部都係外國。公寓都係鬼佬住。佢哋嚟呢度採購啊嘛，旁邊又有一個，仲熟過我哋，有個位坐啊，咁幾好。8點鐘冇乜人啊，地鐵站好正常㗎嚇，其實算多㗎啦已經。啲人全部攞住啲紙幣。我翻到嚟屋企樓下呢度真係好多外國人，先樓嗰度好好笑。咁佢哋應該唔係講英文嘅，好似係法文。咁咧 A 外國人咧就話俾 B 外國人聽點樣去買飛咯。佢原來有相同的語言，咁啊地鐵員工唔識聽法文應該都好正常。係啊，仲有啊，淡季翻嚟住酒店咧就平啦。花園酒店喎，大家睇下幾錢？793蚊。花園酒店喎，交易會嗰陣3000幾都冇房。而家700幾，係咪？咁啊，就算冇嗰個會員卡都好，都也就係嗱呢個813蚊，真唔貴啊！雙床房喎，去到深圳啊，我哋嗰次住嗰個啊，住過一次貴啊，都差唔多呢個價。嗱呢度咪花園酒店咯，800啊，唔好700幾，800。係啊。咁啊，隔離嗰度咧就係上次我哋話好多外國人，即係嗰度平好多嘅，就民宿。公寓都係外國人住嘅民宿。咁即係咁你如果我哋啊，梗係最好啊唔好住啦。係。邊啊咁，咩人都有啊。咩人都有㗎啦。係啊。全部都係嘅。花園酒店真係住得好悶喎嚇。即係鬼佬咧，佢哋唔住得起碼都1年半載呢啲咧，佢就住呢一。係。咁啊，就算咧，上次我哋去大同酒家啊，即係嗰度隔離咧，嗰個樓下嗰個全季啊，都要500幾。全季啲價錢咧，好波動唔係好大嘅，佢唔會話一陣就1300咁，一陣就200，全季都500幾。係啊，梗係住花園啦。特別係你對廣州有情懷嘅。有觀眾又話：好舊嘅，梗係舊，就係舊先值錢。花園酒店啊，佢裝修到全季，咁你啊真係〜住嚟都冇用，咁不如住翻全季。有仲因為佢開緊 OT 加班啊，唔係好多個加班啫。係咪大年初一連3晚佢哋都加班㗎？可能做外貿喎當時。依家8點幾，係啊。龍賓館仲平，518蚊啊，518啦呢度。行前啲先睇到呢度咧，嗱佢就係我上次話喺度坐巴士，去香港。坐咗好耐嗰個，就喺呢度坐咯。咁啊，好唔好耐係你嘅事啫，但起碼方便啦。都幾多人住㗎？係啊，唔係話500幾啊。都話閒日嚟㗎喎。係啊。500幾閒日？呢個係白天鵝集團嘅。旗下運營嘅。係啊，好耐啦，成個環市路。第一間。第一間。最老係佢啊。係。以前呢度仲種緊西洋菜嘅時候，佢已經有㗎啦。青菜缸咩？係。種緊青菜咯。佢可以行下友誼商店，咁近點解唔行啫？係咪？其實咧呢排咧天氣太熱啦，同埋嗰度修路啊，我哋日日都行友誼商店啊。裏邊有一個牌子嚟自紐約賣手袋，咩牌子我真係唔敢講啊，執咗笠。即係或者冇講人，即係執笠啦，冇再租嗰個場啦。嗰個唔會執笠嘅，我賣手袋嘅皮嘅。一雞死一雞。係啊，冇做即刻換咗佢。全部賣晒車。啊，變咗賣車。係啊。一定有人租啊！呢啲咁好嘅地頭，咁啊，梗係租俾 LV 就好租啲啦嚇。咪全部賣車咯，而家。就係咁樣啦。呢度有廣州酒家咯。呢度有廣州酒家，商務啲咯。如果係嚟傾生意咁住呢度都好嘅。住呢邊都可以嘅，其實。即係你翻香港比較易。係翻香港易。一落有巴士。好容易，同埋5號線都方便嘅嚇，去到好多地方嘅。去咗外國嘅話，即係特別你去到外國，曾經喺呢度居住過、買過嘢、生活過，
喺友誼商店買過嘢，好多年前，呢度仲係草地啊，荒涼到咩喎，就得個友誼。咁嗱，個廣場依家就係啲小朋友喺度跑嚟跑去玩。呢棟都未有啊，友誼。呢邊係新起㗎，呢邊係新起，我哋搬咗嚟佢先起㗎。佢以前就係呢度。淨係得呢一橛㗎啫，呢一橛嘅啫。3、4層㗎咋。隔離都未有㗎。就係咯，咁啊真係好有歷史啊！咁至於裏邊就係全部買化妝品啊、手袋嗰啲咯。行入去咧，咁呢度啊賣下錶啊，賣下化妝品啊咁咯。超市啊。好舊㗎啦，係。同埋佢會到嗰啲有啲咩櫃咧？啲積分換嗰啲啦，好多人啊。係世界名牌。係啊。雖然話有一啲比較大嘅牌子撤走咗，但都仲保持。咁但係世界名牌都仲有好多㗎嘛。一樓全部化妝品。化妝品、錶、手袋幾樣。就係咁。好似話要有外匯券先至俾。係啊，我哋嚟嗰個年代咪係咯。你哋嚟嗰時。係啊，姑媽洗淨嗰啲唔俾我哋嚟，買包糖食啦去咁咯。你中國戶籍邊度外匯券啊㗎？姑媽用剩嗰啲。你可以喺呢度買咧，即刻退稅。而家講緊嘅現在。即係唔使話去到機場啊乜嘢馬上退。因為中國嘅稅制係裏邊有增值稅㗎嘛，甚至可能會有啲消費稅㗎嘛。即係免稅，係馬上免稅，直接現金退，好似話。都幾多人。